你知唔知錯？知咪錯？冇錯，我唔係殺咗佢，你死咗啦，師傅。我徒弟佢一時誤會將你女兒殺害，貧僧實在管教無方，罪過罪過，人死不能復生，貧僧甘願以命抵償。老孫一人做事一人當，而你再不悔改，你就唔配做我徒弟。若然你再係咁盲生，你就唔配做我師傅。你唔係見佢有幾分知識就到咗凡心，所以對佢百般呵護啊嘛？係嘅，係喜歡佢嘅，就出聲話俾老孫聽，老孫即刻同你斬柴劈竹，起間大鑊，殺咗隻無雲雞扣你同佢成親。你肚餓我幫你買嘢，學講打水，你賺唔到3個鐘，唔係個天有嘢跌落嚟俾你食㗎，同你食飯。我哋亦唔需要取咩西經啦，好唔好啊？令我師父冤魂已盡，你走啦。但係我問心無愧，我知唔好向當天發誓，為師立下約誓。如果我唔係誠心歸依我，而你永不相見，我甘願受天打為拳，5雷勾地，死無全屍，永不超生，生死扣多輪。師父，悟空走啦。師父啊，不如叫翻大聲翻嚟好唔好啊？愛別離，緣爭回，求不得，乃係人生之苦。師父，悟空當日被壓5指山頭，足足500個，風吹雨打全憑師父救我出嚟。今日大恩未還，我唔可以做乜事？為師無德無能，求取真經。妖兒，你要殺就殺，無需多言。當日觀音菩薩曾經講過，佢話我哋此行必定障礙重重。承蒙菩薩恩賜，總算跟你一場。雖然今日魂途已廢，亦係天意安排。但師恩你咁話，緣來緣不必強求。放心，你哋仙湖之緣未盡，佢一定會翻嚟。就無論遇到任何困難，幾多艱險，我都唔會放棄。千錯萬錯，係為師當日唔聽你嘅勸告，一時糊塗，只會搞成今日咁。大弟子雖然生性衝動，但係向佛之心堅定，反而弟子屢遭妖孽愚弄，錯怪悟空。弟子懇求如來論功行賞，對弟子嚴加責罰。悟空，你一日拜我為師，就終身都係我徒兒，為師唔會咁輕易放棄。